好啦，咁啊話晒咧，咁啊即係有聽眾咧，咁啊間學校咧聽到我哋 DBC 4台喺呢個時間咧就破天荒就第一次請咗嘉賓嚟，咁啊就係有我哋 DBC 4台嘅台長蔡良先生，好嘢，係啦，非常之歡迎，係啦。係啦，點啊？阿蔡神，你個咪咧要插翻個掣先，係啦。九疏戰陣唔緊要，即刻嗱呢啲咪即刻 pick up 到咯。九疏戰陣嘅講乜嘢啊？唔係，因為你係由前線係轉咗幕後嘛，我知道。唔係，我係讓啲位俾你啫。多謝。其實我應該一向都係做前線嘅。嗰個聽眾咁識貨叫咩名話？嗰個學生 Andy 係嘛？係啊。而家佢係聽緊，不過就唔打得電話上嚟係嘛？係啊，開平中學嘅同學仔嚟嘅。開平中學啊，即係孔雀開平嗰個啊？係啦。喺邊度㗎？係。好似喺東涌嗰邊係嘛？哇，咁遠啊！係啊，都收到啊，應該係。係啊，應該佢哋用緊係網聽緊咧，應該。佢哋都話佢哋話係用收音機都聽到嘅。係，但我又想知佢啲同學仔唔打電話上嚟，好似話可以喺 Facebook 嗰度俾啲反應你噶嘛？係啊，係嘛？謝你。我係等緊佢哋啲 Facebook 留言，因為佢哋話晏晝食飯時間12點半至到1點13分。係啊，咁除咗 Andy 之外，可唔可以Andy 叫啲同學而家上謝你個 Facebook 嗰度，即係是但寫啲嘢好啊 ，X 交叉 Y 啊，或者咩我英文字母係啊，咩我愛老師啊，校長萬歲啊之類嗰啲，等睇下係咪真係有人聽緊啊嘛，係咪先？因為我驚阿謝你我。如果佢我就一定要搞掂佢。唔得，點會啊？你信我先得㗎，蔡站係咪先？其實我哋一向好支持咧，即係中學嘅學生啦，或者小學嘅學生咧，去聽謝你呢個節目，不得食晏嗰個時間咁樣啦，因為佢哋都要上堂啊嘛。啱係。咁所以喺度咧，呼籲各位同學咧就要努力溫習啦，聽老師話啦，同埋就係尊重校長嘅。最好就係多啲做善事同埋義工啦，咁成績嗰方面咧最好越越好啦咁樣，因為我哋嘅節目好正面嘅，全部咧都係希望啲學生咧可以係呢個蒸蒸日上啦，同埋向呢個太陽邁進咁樣嘅。係 OK， 咁同埋咧阿蔡神要講多句，因為你話之前呢啲學生聽唔到咧就未必嘅，因為咧3點之後咧有人接更，我哋揸的士。就係益咗阿 Martin，搞到阿謝你幾唔高興啊？係咪先？原本佢等咗幾耐，就希望3點之後嗰個時間，而家咧就讓咗俾阿兄弟。唔係，所以謝你呢啲係真兄弟就係咁解。個節目名叫謝你馬田啊嘛，就算佢做得好，我都會有 credit 噶。喂，仲好有人幫我做咗之後，我唔使做嘢，我有 credit 幾開心。而家新嗰個口號叫做咁樣啊嘛，叫做樓上有謝你，樓下有馬田，係嘛？日日7個鐘。紅霸天下啊！係播盡全世界音樂風，哇！播盡每分鐘，哇，幾好啊，真係好嘢！蔡晒啲好嘢。嗱，呢句咁嘅口號係值5000萬啦，咁所以啲同學咧就雖然可以即係食晏嗰陣時用呢個嘅 smartphone 去聽啦，係嘛？咁聽可以就唔打電話上嚟啊，費事違規啊，唔帶咗手機啊嘛。咁可以喺電腦嗰度咧，喺多啲即係謝利嗰度咧就留多啲說話咁樣，譬如問下究竟嗰啲三角關係點樣解決啊？又或者嗰啲三角幾何啊？或者甚至乎啲英文嘅問題啊，會考嘅冇會考嚟㗎嚇，或者嗰啲中文嘅問題啊，或者係呢個嘅屈原係點樣死嘅咧？係咪屈死嘅咧？咁樣定抑或俾啲種砸死嘅咧？我相信係俾你搞到笑死咯。咁所以多啲咧去溝通咧，問下啲常識嘅問題。其實謝你咧係好博學多才嘅嗱，佢又喺英國留學啦，雖然冇畢業到，謝貴僅屬畢業，謝貴係踢波係咪先？呢個係好唔好嘅示範嚟？不過咧佢咧就有熱誠有理想，所以咧就從事呢個行業咁樣，所以佢係一個幾好嘅榜樣嚟嘅。各位同學有冇留言？有冇留言而家？而家開始咧就啲人係 like 咗咯，咁啲 like 咗就係啊，啲同學都話開始聽緊㗎啦，已經係咪啊？啲同學有冇話想聽啲咩啊？嗱，我即係蔡台長可以隨時可以喺度演繹咁樣啊，使唔使講解下關於即係中國歷史嘅發展啊？又或者係呢個世界西洋史？我哋唔想聽，我哋想聽下究竟係唐營同埋梁營點搞而家？咁政治化嘅咩？而家啲中學？哇，唔係㗎，而家好多中學生通識要識㗎。而家我淨係想話俾大家知咧，就係根據而家嘅事件參考咧，以後出席飯局嘅時候咧，切忌小心。嗱，3唔識7咧就唔好去啦，或者嗰啲叫做咧叫做咩啊？佢形容嗰個叫咩啊？唔好影相啦，最緊要就係咩失驚無神出現啊！失驚無神，突然之間出現，突然之間出現嗰個叫我唔記得形容嗰4個字，即係總之話係嗰啲叫做不請自來之類，係嗰啲就唔好啦咁樣嚇。咁啊，同埋即係如果係自己啲朋友嗰啲生日會啊，咁又要夾錢又送禮物嗰啲，又3唔識7咧，最好都係唔好去啦，費事俾人影相啊，或者到時咧又要攞晒啲卡片出嚟凍出嚟，所以咧都係
翻屋企溫書會比較好啲嘅，基本上。係啦，咁同埋知道佢哋咧最近都要努力讀書啦，嚟緊又有考試啊咁樣。不過都好開心啦，咁啊即係抽到呢個時間，呢個禮拜就係開平中學咧就搞叫做數碼廣播周。咁啊，另外陀仔專登爭取到啊，係可以全校係廣播我哋而家嘅節目噶。即係而家喺學校嗰度好大聲播緊嘅。都會噶。開平中學，你哋好啊！希望你哋可以咧蒸蒸日上。學校嘅風格咧喺香港教育界咧越嚟越高，同學咧嗰個嘅畢業率啊、合格率，或者咧喺嗰啲嘅好辛苦嘅考試當中，我而家唔記得叫咩嗰啲咩334啊，334學制啫，得噶啦，講334考試明噶啦。中學嘅唔知乜嘢考試嗰度咧，全部都攞到高分啊！開平中學嘅校長咧係好偉大嘅，開平中學嘅老師咁遠都可以教你哋，更偉大嘅。各位同學咁遠都去嗰度返學嘅，仲偉大嘅，所以開平中學。Very good.